擔心的愛競逐鏡花那美麗，怕幸運會轉眼遠逝，為貪嗔喜惡怒着迷，責你我太貪功戀勢，怪大地眾生太美麗，悔舊日太執信約誓，為悲歡哀怨妒着迷，捨不得璀璨眾生。雁門關，哇！終於都嚟到啦，雁門關啊呢度。依家嚟到呢個位，仲要開始爬上個關口。呢度係城牆，長城嘅其中一段。哇！我跟住真係呢度毛澤東當年寫嘅，應該係咧雁門關。呢度嗰啲公仔啊，楊家將、楊延定、楊延光、楊延平，當時楊家將喺度守關啊。呢個楊業啊，即係楊凌公啦。啲河都結晒冰喺度山頂，1000幾米啊！海拔呢度大概係1700到啦。嗰個瀑布群都結咗冰啊！真係瀑布都結冰啦！呢個瀑布好似冰雕咁啊，冰掛咁啊，好過癮啊！咁樣望下落去。咁啊入咗嚟，好似個墟鎮咁啊！呢度都有個炮特泉，唔係喺濟南嘅咩？呢度係邊貿街，繼續行啦！因為呢個頭先嗰個邊貿街啊嘛，即係以前呢度咧就係關內，嗰度係關外，咁嗰道門就係等於關口啊，你出國嘅關口。長城以外就外國嚟噶啦嘛，我哋呢度係長城內啊嘛，係咪？咁啊當時都有楊家將嚟到守過啦，咁啊仲有乜嘢咧？諗下先，超軍喺度出賽嘅，係嘛？超軍出去賽外都行呢度，仲有邊個咧？要記一記先得喎，唉，有啲都唔記得啦。喬峯啦，係咪啊？丐幫幫主啊，天龍八部嗰度啊，唔係鎮守又唔喺度，係咪？好似話郭靖都有守過呢個關喎，當時要唞唞先得，唔得。知道了嗎？繼續啊！繼續上。喂，再路啲都唔知行唔行到上嚟啊！真係麻煩啊！關門啊！呢度有個小關啊又，其中一段啊嗱，呢個就關啊。嗰邊啊集晒馬，就係楊家將嗰啲啊。呢度出去啦，出國啦！嗱，呢度出關啊，出關啦，天險門啊呢度。咁啊去咗外國噶啦。雁門關。那我就不晓得，那现在这样子吗？现在是你下来了，你从这个刚才敲鼓这个楼下面，我們等你，然後就。其中呢個門咧叫天險門咧，當年武則天題詞。啲路都比較冧冚嘅，你睇下，即係老咗都唔知點嚟嘅，屌你媽行都行到冧冚冚咁嘅。喂！
嗱，咁啊以前啲路就係咁嘅啦，古代啊，呢度就外國㗎啦，嗱咁樣呢個轉頭出去嗰啲山路。唉，嗱呢個外國風光咁樣又叫塞外啊，驛站喺度。喺度就望出去外國啦。嗱，呢啲係外國嘅風光啊，塞外風光。屌你！咁啊，以前就算俾你通關都冇用，個鬼影都冇，隻住喺個山度咩唔通啊？入嚟個驛站睇下啲文化、歷史文化好交過啦，真係有啲邪喎。佢上去城門，哇！上到一刻都已經喘晒氣。哇！喺呢個廟呢兩棵樹店喎，係個菩提嚟嘅。群英堂喎，即係楊家將嗰啲。哦，霍去病啊，我記得啦，係守邊關啊。哇！薛仁貴都守過嘅。呢個霍去病，呢個係薛仁貴啊。對面係忠武堂，係咪楊家將咧？喺度有介紹係楊業啊嘛，楊令公。但係呢度咧有好多都係吹水嘅。楊業即係楊家將呢個咧係吹水，即係楊業啊有啊，咁啊六郎嗰個都係有，其他嗰啲都係虛構出嚟。呢度啊，紅色文化宣傳，國民黨都守過呢個關口喎。你話有幾高啦？啊，陰公，上咗嚟未啊？快啲啊！呢個嗰度敲鑼鳴鼓啊！有外敵侵入咁好似。呢個牌樓咧，即係上面呢個亭咧，係明代先開始有，即係以前就淨係得下邊，咁啊得個窿啦，叫做喺度關門嗰個窿。跟住依家先至明代咧就整咗啲舊咁嘅嘢，即係叫做呢啲叫做。呢啲叫做咩？雁門關樓。走了，爸爸。就係咁啊，關外。即係話城門樓啊，入邊有啲乜嘢睇啊？磚頭有幾嚿？磚頭真係明代，呢啲明清啊雅牒都係明代開始嘅，即係恐怕冧咗，而家重新同佢整翻，都係明代嗰啲嘢，係啊嗱，啲磚啊瓦都係明代嘅。呢度仲有個關署啊！即係守關嘅一個部門，即係等於而家等於我哋個海關。即係邊個偷渡入嚟嘅咁啊？喺度問斬係嘛？嗱，落翻嚟呢度咧。呢度呢個咧就係地利門啦，頭先行上去。其實呢度咧，首先咧就係後邊嗰度進咗關，跟住入咗嚟，啊經過海關咩關處，咁啊又嚟翻到呢度門呢度。咁我而家行咗上嚟睇下呢度呢個城樓。呢嚿嘢嘅歷史咧就耐過頭先嗰嚿嘅，即係頭殼頂計啊！呢嚿以前咧叫六郎廟，以前咧楊家將守關，即係個關就喺前面啊嘛，咁佢梗係冇理由
喺個關度啦，褪後少少呢度咧就整個紮營啦，叫做咁啊呢度就係軍事重地。因為以前楊六郎就喺度鎮守嘅。佢話當時係楊六郎起嘅，佢叫寧邊樓啊。關內嚟啫，咁就係叫關內。關咁啊，其實查實就係長城嘅其中一橛嘅一個關口啊。上高仲有個整咗個雁門塔添，唉唔閪行。散水啦，凍啊，一到天黑就凍啊。